好，大家好，歡迎收睇《龜圖有勁》海外亂港分子自首法律嘅訪談嘅系列節目。咁今集主題就係法理據啊！我係節目主持高崇傑。大家好，我係大衛 Sir。今日我哋將會由法律嘅層面深入咁樣去解釋返香港自首嘅可行性，圍繞住香港法律嘅框架，解答一啲核心嘅問題。好，對一啲正在考慮回港自首嘅人士嚟講佢哋最大嘅疑問嘅就係自首到底如何定義而自首嘅程序亦都係點樣嘅咧？喺法律就是否真係會俾機會從輕去處理咧？今日我又請到兩位重量級嘅嘉賓，一位係退休法官杜大狀，同埋我哋嘅龔正儀大律師，歡迎兩位。多謝，多謝。好，首先問一問杜大狀啦，喺自首喺法律上嘅構成嘅條件係點樣咧？如果一名在逃嘅人員主動返香港向警方去投案，呢個就是否會構成喺法律意義上嘅自首？就住嗰個警方調查緊嘅控罪咧，就自首咁呢個咧就已經係構成一個自首噶啦，即係話咧唔係話警方行使緊一啲拘留嘅權利或者係拘捕嘅權利嘅情況底下，佢自己去揾警方話要就住呢件事件負責任，就已經係自首噶啦。個自首重點咧就係省卻咗警方繼續去調查嘅嗰啲公帑啦嚇，嗰啲費用啦，佢對個社會嚟講咧就叫做慳咗啲公帑啦。咁亦都好可能因為自首啦、認罪啦，就唔需要聆訊啦。唔需要聆訊嘅話咧，咁就少咗上訴嘅情況嘅。咁咧就變成一個好大嘅構成好大求情理由嘅啫。個重點反而係喺呢一度嘅。係啦，喺呢度咧要值得注意啦。自首嘅核心要素咧有兩個層面嘅，一個就係主動性，一個就係如實性。主動性咧就係當事人咧自願啦，就去到執法機關啦，例如係差館啦、入境處啦、海關啦等等啦。咁調查相關嗰個控罪嗰個部門啦，咁去投案就唔係話我今日行街黑仔啦，俾個差人截停查身份證跟住查到我原來被通緝，我先話自首，呢個就唔係叫自首，呢個就叫咩？講好聽啲，識時務者為俊傑，講唔好聽啲咧，呢個叫做就走精面啊！我都俾人拉就話我哋自首，咁呢啲無補於事嘅。咁另外一個層面咧就係要如實交代自己嘅罪行啦，唔可以有隱瞞啦，唔可以虛假陳述啦。咁自得手嘅就梗係有碗話碗，有碟話有碟啦，就唔好話呢度係隱藏下，嗰度我又唔講，呢度好似嚴重咗啲。自首有心係希望攞到一個係減刑顯示自己嘅悔意咧，就真係要做到徹底。咁樣咧，對於返香港向警方投案嘅在逃人士佢哋就是否符合呢啲要件？係符合嘅。咁如果嗰個你返嚟香港主動去已經通知執法人員，然後跟住咧就交代事件，咁咧就願意為事件咧係負上法責任嘅話咧，呢個係已經符合咗嗰個自首嘅條件啦。咁變咗到量刑嘅時候咧，法庭係會必須要考慮噶啦。咁當然啦，咁正如龔大律師都講啦，嗰個如實性係好重要嘅。咁警方即使你自首都好啦，佢哋都會確定你真係嗰個犯案人啦，而個事情咧亦都要查翻清清楚楚嘅，唔可以話講多講少呢啲咁嘅情況亦都必須要喺唔含糊嘅情況底下咧，咁讓法庭去作出一個定罪嘅裁決嘅。咁我想請教龔大狀啦。咁自首嘅程序咧係點樣啟動嘅咧？係咪一定需要有律師在場協助咁樣先至會好啲咧？儘管咧就算去法庭打官司都可以自辯啦，不過有律師協助咧，的確係會較理想嘅。任何人其實一講到去自首，係鼓起真係無窮盡嘅勇氣，我去承擔我嘅責任。就算你稍為懂得多少法律常識咧，喺緊張嘅情況之下，會唔會講錯嘢或者做錯一啲步驟對自己嘅不利咧？自得手其實最大嘅目的係咩？第一，堂堂正正面對翻自己嘅法律責任；第二，希望攞到輕判；第三，希望可以日後同翻屋企人親友嗰啲見面團聚聚會咁樣。如果有啲程序做錯咗，攞唔到應該有嗰個減刑個效果做得唔係最理想咧，咁真係又差咗啲啦。咁事先咧，如果情況許可嘅，聯繫定律師。如果律師嘅意見咧都話我可以同你係一齊過去幫你約定差人添。呢一個其實好多年前我都做過啦。當年嘅玉蓮台謀殺案，咁有一個當時仲係小朋友嚟嘅，年紀唔係好大啦，雖然過咗16歲啦。開頭匿埋個島度嘅，後尾佢父親鼓勵佢去自首。然後佢係喺社工嗰個協助之下咁樣亦都嚟揾律師咁幫佢。我哋律師團隊啦，幫佢聯絡咗嗰對差人啦，約定時間同佢過去。咁樣就其實就確保到好多嘢嘅，因為你約定時間嘅，因為就唔會話我好衰唔衰，我諗住去自首，行到一半我又俾差人查身份證，咁變咗自首，係咪到最後警方接受你自首咧，法庭接受你自首咧？咁有個質疑喺度啦，所以揾律師同你安排好一切呢個係最理想嘅。
就自首咗之後咧，警方當然間啦，就喺嗰個階段已經一定有合理嘅懷疑咧，嗰個自己投案嗰個人啦，干犯咗個罪行啊，所以佢係已經有足夠資料咧，可以進行個拘捕嘅行動嘅。咁唔代表警方嗰個調查就完結嘅，警方咧依然咧要確定翻嗰個事實嘅。咁嗰個案件係咪真係咁樣發生咧？好可能就要見一啲相關嘅證人啊，攞證人口供啊等等。咁有足夠嘅資料咧，咁就先要正式會落案啊起訴。咁一般拘捕咗之後咧，咁嗰個調查過程咧，我哋法例保障咗喺48小時之內，又要完成初步嘅調查㗎。咁啊48小時如果唔夠啊，需要再多啲時間去扣押住個被告人嘅時候咧，係必須要得到裁判法院嗰啲法官嘅批准嘅，一定要先去提堂嘅。咁但係當然間啦，如果涉及到國安法嘅案件嘅話咧，佢係有另外獨特嘅程序要遵守嘅，咁啊由國安法嘅指定法官負責啦。咁一般嚟講咧，就係如果係真係提控啦，去法庭嘅時候咧，就真係要係嗰個被告人啦。如果放佢出去保釋嘅時候，係唔會話再對於國家安全有進一步嘅傷害咧，咁先會批到個保釋出嚟嘅。咁我想請問下阿杜大狀，咁啊成個審判嘅流程係點樣嘅咧？審判嘅流程主要包括幾個階段嘅，咁首先就係提堂啦。提堂嘅意思即係個被告人必須要親身，一係由執法人員帶佢去法庭啦，又或者咧就嘅執法人員俾咗個保釋嘅話咧，佢就要喺特定嘅時間裏邊咧，首先要到法庭嗰度。到法庭嘅時候咧，咁法庭會有人員啦，將嗰個控罪讀出嚟俾佢聽嘅。咁可以係話睇下佢認罪，抑或唔認罪啦，又或者如果控方需要多啲時間嘅時候押後啦，就唔需要答辯，押後準備好個相關文件先，就睇下問佢認唔認罪啊咁。亦都係咧喺嗰個階段要決定啦，就係到底件案件將會喺邊一級法院嗰度處理嘅。咁最終案件可以去區域法院啊，或者係原訟法院嗰度處理嘅。第一次去法庭嘅時候，其實每一次都係噶啦。當有被告人喺法庭嘅時候咧，法官必須要考慮嘅保釋嘅問題嘅。之後咧就控方準備佢所需要嘅文件啊，需要嘅證人嘅口供啊等等啦。咁而辯方咧一般嚟講，因為佢冇舉證責任啦，所以係冇責任去提供任何嘢俾控方嘅。咁除咗係話不在場證據啦，又或者係如果佢使用專家證嘅證供咧，咁佢先需要去向法庭同埋控方披露。咁但係雙方準備好之後啦，法庭咧就會定一個聆訊嘅日子。咁喺聆訊嘅時候咧，咁控方就會傳召佢嘅證人啦，接受盤問啦。辯方如果想嘅個被告人可以作供啦，亦都可以傳召證人啦。咁呢個係佢嘅權利而唔係責任嚟嘅。咁聽完晒兩邊嘅證供之後，大家都有一個機會去陳詞啦。陳詞完之後咧，就係輪到個法庭咧作出裁決嘅。咁亦都係啦，仲有一個重點咧，就係呢個裁決咧就唔係件事件就喺嗰度終結㗎，因為咧就雙方都有一個上訴嘅權利嘅，喺適合嘅條件入邊咧，都係可以再向上級法院提出上訴嘅。咁有一點我想補充嘅咧，就係關於刑罰嗰方面啦。咁一般控罪啦，咁法例都會定明啊，最高刑罰係啲乜嘢啦？例如罰款最多幾多錢啊？監禁最長幾多年啊？咁樣國安法就特別啲咯，就將罪行就分做幾個等級啊，每個等級要點判啊？介乎邊一度至邊一度啊？咁都有好明確嘅規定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講係依法去懲處被裁定罪名成立嘅被告，不管你係自己認罪定係經審訊之後被定罪咯。但係香港亦都有好完善嘅叫做案例啊，咁樣睇翻之前啲案例，喺呢類控罪咩情況之下係要加刑啊？咁例如寫得好清楚嘅扒竊罪啦，扒竊罪嘅。審訊之後被定罪嘅15至18個月即時監禁呢個起點啦。如果喺好逼嘅地方發生咧，人多擠逼嘅地方加3個月。如果係慣犯加3個月，有幾個人一齊犯案又加3個月。一啲好多諸如此類嘅情況咧，就寫得好明嘅，就唔會話你無啦啦俾人加咗3個月、6個月、9個月，唔知點解冇呢啲情況。咁具體啦案情啦，睇翻個案情啊、嚴重性啊，去考慮嗰個量刑起點啦。而如果自首或者認罪咧，都係一啲從輕發落嘅元素嚟啦。咁至於認罪嗰方面啦，近呢幾年啦，高等法院啦，因為有一啲案例咧就寫明啦，唔同階段啦。就決定認罪咧，就會有唔同嘅減刑折扣嘅。咁簡單啲嚟講啦，一問個被告你認唔認罪，第一時間即刻認罪啊，或者顯示佢都會認罪啊，咁就最多係會減到1/3。如果審訊嗰日啦，今日審訊開始啦，先決定認罪咧，減嘅就只係少咗啲啦，1/5。如果喺定咗審期至到審訊第一日開始呢段期間啦，同律師開個會或者經過考慮，我都係決定認罪，亦都通知咗法庭同埋控方咧，就可以減到1/4至1/5，就由法庭咧因應實際嘅情況咧去考慮。案件開審咗至認罪有冇得減嘅都有嘅，1/5以下。就個法庭嗰個酌情權啦，就睇翻嗰個情況啦。咁悔意咧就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啦。有一樣咧，有啲被告就係我認罪不認錯，我認罪不過唔關我事啊，我想快啲處理咗件事啊，我唔想再嚟法庭。嗱，咁樣嘅情況之下嘅，就算法庭最後接受你認罪嘅，都唔會話有好大嗰個減刑寬減俾你，因為你呢個都係冇悔意嘅表現咧。有法庭亦都有機會嘅，咁唔接受你認罪啦，照排期審。咁審完之後，
唔夠證據，恭喜你咯，唔使罰。如果罪名成立嘅，咁啊一啲減刑折扣都冇，咁啊亦都係因為由始至終毫無悔意，到時就會相對嚟講會判得重嘅啦。咁所以自首啦同埋認罪啦，基本上都係從輕發落嘅元素條件嚟嘅。好啊，嗱，非常清晰啊。咁我亦都想問下大家啦，對於一啲咧喺潛逃期間咧就再未有啦從事危害國家安全行為嘅人士，法律亦都會否咧去給予從輕考慮咧？一般嚟講，如果係話一個人已經係干犯咗一個罪行啦，咁喺保釋期間，就譬如話執法人員俾佢保釋出去，等佢調查件案件，喺呢一期間裏邊再干犯罪行咧，都係一個加刑嘅因素嚟嘅。咁如果係一個人佢係因為做咗啲危害國家安全嘅行為啦，咁最終就潛逃啦，咁如果呢個情況咧，就自首當然係一個好重要嘅考慮啦，同埋因為咧我哋香港嘅國家安全法咧，實際上就體現咗普通法同埋大陸法兩個體系嘅一種磨合嘅一個法律嚟嘅。國家安全法裏邊咧，佢定明咗個法官需要考慮嗰種罪行咧，係屬於邊一種嚴重嘅程度嘅。咁然後咧就去翻嗰個決定咗嚴重嗰個程度裏邊咧，考慮嗰個判刑嘅範圍嘅。咁嗰當然間嗰個範圍亦都有講明嘅，有邊一類型嘅考慮咧係特別可以話扣減個刑罰咁樣。咁啊特別係話潛逃期間係冇再犯新嘅危害國家安全法律呢個考慮咧係一個減刑嘅理由嚟嘅。咁當除此之外，當然啦，就係會唔會係話向執法人員披露咗啲資料係執法人員唔知嘅資料啦。咁呢個亦都係啲減刑嘅考慮啊，等等等等。所以咧每一件案件咧都好需要咧，就係一啲專業嘅團隊去因應每一件案件嘅情況咧，然後再去考慮到底有邊一啲特別有用嘅減刑理由咧，向法庭提出嘅。咁我嗰方面嘅睇法啦，嗱，任何人其實就唔應該犯法嘅，犯咗法咁啊去咗海外嘅，咁啊一個唔敢面對啦。不過點都好啦，有啲去咗海外嘅仍然會搞好多事嘅喎，例如又搞眾籌啊，又叫人啊，選舉唔好投票啊，投白票啊，咁呢啲相對嚟講真係好差嘅行為啦。去咗第二度冇再犯任何危害國家安全犯罪行為啊，呢類案件啦，或者都係一個改過自新嘅表現咯，係顯示一個決心咯。咁啊到最後嘅再翻嚟自首啊，面對翻以前嘅情況啊，交代翻其實都知自己錯啦，不過之前冇勇氣翻嚟面對，而家經過反思，我有勇氣翻嚟啦。我面對翻嗰個情況，我做錯嘅，咁我而家負翻一個法律責任。咁呢個整體嘅情況交代到咧，咁我相信咧就法庭啦都會考慮翻啦。一個犯過錯嘅人，知錯能改，善莫大焉，亦都係翻嚟自首和盤托出翻個事情啦。另外，如果可以提供翻一啲證據啊，可以協助執法部門啊破取其他嘅案件啊，將其他案件嗰個疑犯啊都拘捕啊，令佢哋入罪啊，提供翻一啲有用嘅證供啊。如果佢哋嗰啲其他案件嘅疑犯咧選擇不認罪啦，相信都可以大大有利於佢哋爭取到一個減刑咯，一個輕嘅刑期咧。將功補過。嗱，我又想請問下杜大狀同埋龔大狀，對於有一啲傳聞咧就話自首就會判重刑喎，大家知道呢個係謠言啦。兩位有咩睇法咧嚇？想請問下。如果話自首就會重判呢樣嘢咧，係完全違反咗我哋嘅普通法嘅可能幾百年嘅司法慣例嘅，係唔會嘅，因為我哋嗰個即係個體制咧都好考慮咧，就係嗰個實用性啊，對個社會同埋嗰個被告人咧，就有個價值喺邊度。咁如果一個人自首，佢自己投案啊減省咗調查嘅費用啊，又減省咗法律程序嘅費用啊，甚至又變咗少機會會上訴啊等等啦，呢啲都係對個整個社會有益嘅。而嗰個制度入邊喺呢方面咧會減刑，鼓勵佢咁樣做咧，就希望有啲人咧真係發自自己嘅良心，知道自己做錯咗啦，面對個責任之後咧，咁呢一類人咧佢重犯機會反而會少嘅。所以你話一個法官見到有個人自首會重判佢嘅話咧，我相信呢個係完完全全係違反咗普通法嘅司法認知嘅。嗱，呢一個令我諗翻起啊，另外有個謠言我都聽咗好耐嘅，請律師即係等於我犯過法。無師顯見師，其實呢啲我唔知啲謠言啊係邊嘅一個人傳出嚟啦。嗱，呢啲冇可能嘅，咁所以好多謠言都希望止於智者啦。香港嘅法律啦係非常之完善啦，係會保障嘅任何疑犯喺任何方面啦，請律師係基本權利嚟嘅。咁好似好多時嘅，尤其自從我開始做大律師，好多人咧素未謀面，第一次見面都會問我嘅，喂，你明知嗰個人犯咗法，你代表佢，你會唔會係過唔到你自己良心？咁我就會同佢講，其實我保障嘅就唔止呢個被告咧，就算佢真係有犯法啦，佢都有佢嘅權利啦，維護佢嘅法律權利嘅。另外，我係維護個制度咯。如果一個你個大律師你自己認為佢犯過法，你冇人幫佢，咁點樣維護佢嘅維護佢嘅權益？佢有法律代表咧，呢樣嘢係做唔到嘅。我哋維護最緊要係整個制度咯。否則咧，香港個法律制度咧，你又話唔做，佢又話唔做，咁咪會好容易崩潰噶啦。所以都希望大家啦，真正認識香港法律，認識任何情況下自己有咩權利，點樣維護自己嘅權益，就唔好聽埋啲謠言。與其長期處於海外流亡嘅狀態啦，面對身份問題、心理壓力同埋法律風險啦，倒不如相信香港嘅法治，相信香港嘅法律制度，相信我哋香港有最優質嘅法官，任何情況之下都係不偏不倚、不枉不縱、不畏強權、大公無私。即使面對外國無理制裁咧，佢哋審案都係大公無私，唔會有所任何偏私。
真係自己以前做錯嘅，翻嚟自首，對自己負責，亦都係對家人嘅一個認真負責。好啦，咁啊，聽完兩位咧嘅詳盡分析同埋講解之後咧，我對香港法律咧都個信心都提升咗，同埋咧亦都了解咗。咁啊，今日咧我哋亦都係能夠通過啦法律嘅條文同埋具體嘅程序，能夠清晰地解釋咗回港自首嘅法定構成嘅要件，咁同埋啦程序流程以及啦法律嘅效果喎。我就覺得咧，頭先聽咗杜大狀同埋龔大狀嘅講法咧，係澄清咗一啲對自首嘅誤解。仲有係唔係要聘請律師咧？我覺得係需要嘅，因為要證明你清白嘛。律師嘅最重要嘅目的就係，如果你冇罪，係唔會夾硬話你有罪嘅，同埋咧你會有個保障。我哋亦都強調，香港嘅法治咧，始終係堅持罪刑法定，同埋咧寬嚴相濟嘅原則。只要符合法律嘅規定咧，自首者係完全可以獲得公平公正嘅對待嘅，所以大家咧絕對要放心。嗱，喺下一集我哋將會進一步去探討量刑嘅考慮因素同埋咧實務嘅案例，幫助大家了解如何咧能夠通過正當嘅法律程序去爭取咧最有利嘅結果。感謝杜大狀同埋龔大狀嘅專業解答，亦都感謝各位觀眾嘅收睇。歡迎大家喺海外心大心細嘅朋友，如果想聯繫我哋嘅話咧，你哋可以透過 WhatsApp 啦、email 啦。咁我哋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拜拜咁多位，下集再見。